係一個平凡嘅下晝，你坐咗喺課室度，趴喺度聽緊書，眼皮越嚟越重，不知不覺間就瞓着咗。唔知道隔咗幾耐，你一打開隻眼，就見到陰暗嘅牆角爬緊一隻老鼠，嚇到你即刻彈咗起身，即刻轉頭唔敢望佢。點知見到嘅嘢比嗰隻老鼠更加恐怖啊！你發現自己好似俾人困咗喺個密室度，呢個密室黑掹掹咁，得幾盞昏黃嘅燈泡掛咗喺天花板上面，發出嘅光都唔多。四周圍嘅牆全部都係斑斑駁駁嘅灰色，仲有啲唔知係乜嘢嘅黑色痕跡，好似係血跡咁，睇到人都心寒。個密室好逼好逼，大概得20幾平方米咁大，但係塞滿晒20幾個人，個個人面黃肌瘦，衫褲鞋襪都穿晒窿咁，雙眼無神，都唔知喺度做緊啲乜嘢苦工。喺角落頭度，仲有幾個人耷低咗個頭，佢哋面上面都有驚恐嘅表情，好似已經放棄咗希望。密室嘅鐵閘門又厚又重，上面仲有一個電子鎖貼。隱隱約約間聽到門後面有啲嘈雜聲，你發現大家都戴住咗手扣同埋腳鎖。低頭一望，原來自己都一樣。一眨眼間，一個軍官喺度揮動皮鞭，逼所有人都做苦工。佢身形龐大，着住啲好似納粹軍裝咁嘅制服，露出冷酷嘅表情，實在令人毛骨悚然。喂，你啊，唔准偷懶啊！個軍官突然望住你，一下皮鞭重重咁樣拍咗落嚟，你嘅背脊即刻出現咗條紅痕，好痛好痛。究竟點樣先可以逃走啊？喺呢個密室嘅牆邊，你發現周圍都有 QR code，唔通我哋要透過呢啲 QR code去揾到密室嘅密碼，從而逃走？